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超級靚仔嘅徐仲文啦，到你啦。你漏咗啊！我 play game 啊。play game 嘅超級靚仔徐仲文，到你啦，快啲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lay game 嘅唔使小氣。咁咧今日咧好耐咧就冇同我你叫咩名啊？徐仲文啦。徐仲文冇同佢拍過片啦。咁而家咧就終於都抽時間同佢拍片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咧玩嘅遊戲咧就叫做全民槍戰。全民槍戰啊！佢對戰大廳啊？吓？唔係，加咗好友先啦。咩啊？加咗好友先。咁點加啊？點加你好友啊？你個名叫咩啊？TRUMEN 咯。TRUMEN。咩話？咩啊？你再講多次啊。TRUMEN。M 啊。TRUMEN。得啦，可以講翻你啦。接受咗啦。你講粗口咩 ？NO 鳩啊嘛，睇到。係啊。接受咗啦我而家要送你啦，等陣先。我哋去一個少人啲嘅地方玩。我哋去玩少人啲嘅地方，等陣先。等陣先。我邀請你啊。好啦。我真係戇鳩啦，準備啊！等陣先。準備咗啦。乜有咩？得啦。準備啦。撳咗咯噃。冇啊。冇撳到咩？嗱。得啦。真未啊？撳咗啦。但你好似冇撳到喎。你做乜出咗嚟嘅？係喎。我變咗房主啦噃。我準備啦，你開始啊！你開始啊！要等。開始唔到喎。點解咧？唔俾我撳開始喎，我撳咗。可能唔夠人喎，兩個。係咪要多啲人啊？可能啦。我哋去第二度。等陣先。冇咩係團隊作戰。嚟啦！我未達到要求喎，佢話。吓？冇可能㗎喎。得未啊？我入唔到，佢話咩未達到要求喎。咁點算啊？唔知發生乜嘢事。咁依家咧？依家咧？等陣先。睇嚟我哋要去排位嗰
嗰度打啦。邊度啊？我要請你啦。得未啊？排位嗰度打啊！我哋我邀請緊你啊！好啦，我過嚟啦。我而家邀請緊你喎。等陣，好啦，你邀請多我一次啦。邀請咗你好多次咯喎。你而家仲邀請我多一次啊？要邀請緊你啦。冇嘅。唔係啊爸，真係冇啊！你都冇退出到。退出咗好耐啦。唔係喎。依家加緊你喎。我見唔到靚啲，個標誌彈出嚟喎。紙頁都冇喎。咩話？冇可能噶喎。你唔信咧？陣間我發現條片嘅時候，你有播翻出嚟俾你睇啦。好啊。乜嘢都冇。冇可能噶喎。啊？你一係你重新入過啊？唔真入過又要再出過去。唔係點啊？等下先睇下係咪真係發緊。睇下得唔得？拍片期間有人打過嚟騷擾。喂？喂，知咩啊？做咩啊？你知唔知咧有視像通話嘅？我知啊。我哋視像通話啦，不如。我同緊蕭永熙拍緊片啊！你可唔可以唔好嘈啊？可以互抄功課啊嘛？你視像通話。出去啦你，拜拜！我拍緊片啊，同人。係咩？咁你快啲拍啦。拜拜。蕭永熙，喂死咗。你乖乖嘢，你先睇翻 WhatsApp 先。陳靜遠 WhatsApp 未俾我。服務器啊？哦，原來如此。真係入唔到去添。好啦，今集就咁多，拜。再見。冇得再見嘅，冇得再見嘅。